我作為一個6年班小學生嘅媽咪咧，我嘅一日一般係朝早6點鐘就開始啦。咁我起身之後就會準備早餐啦，跟住咧就要檢查小朋友個書包有冇執齊功課同埋書本啦，跟住就會叫佢起身送佢返學啦。咁小朋友返學之後咧，我就有空間去處理自己嘅工作啦，仲要去抽時間做家務。眨眼間咧，時間已經會嚟到食晏嘅時候噶啦。咁我自己簡單食完嘢之後咧，就已經要開始快手去準備晚餐嘅食物。咁一番洗洗切切之後咧，好快晏晝就要去接小朋友放學啦。咁阿仔放學翻屋企之後咧，我就會同佢傾下偈啦，睇下當日學校有冇啲咩趣事啦，跟住咧就會同佢做功課啦。咁我留意到咧，因為佢最近小6去升中一個壓力咧係特別大嘅，咁所以咧我就特登幫佢揾咗一個補習老師去幫下佢。咁我透過尋寶呢個平台咧，揾到一個好專業亦都好有耐性嘅導師，咁而小朋友都好中意佢嘅。上完補習堂之後咧，我哋會一齊去重溫一下當日嘅學習進度啦，跟住我就會俾小朋友自己去玩同埋休息噶啦。咁去到夜晚啦，小朋友要瞓着咗咧，我先至會有翻自己嘅 me time 嘅。其實咁樣每一日咧都好忙，好多嘢做嘅，咁但係可以親身見到小朋友嘅成長同埋進步咧，我覺得係值得嘅。